狗 B 遭人遺棄，最終搶救無效死亡。哇！咁嘅事你都肆無忌憚咁爆出嚟，你真係以為自己冇罪喎？喺呢件事仲有兩個人要被定罪。大家好，我係任理督。喺6月5號發生懷疑虐犬案，一隻2個月大嘅狗 B Nice 俾人用4層膠袋包住，同埋遺棄喺山邊嗰度。好彩一個放狗散步嘅動物慈善團體嘅義工發現咗，隨即就帶佢去睇獸醫。好可惜就延至6月6日，Nice 最終都係病死咗。而51歲姓楊嘅本地男人就係棄狗嘅前主人，曾經喺 Nice 治療期間主動去到中心，好似當傾閒偈咁話 Nice 就係佢喺網上面買嘅，但係懷疑佢有腸病毒，帶咗佢去睇2個獸醫，但係都話冇得救。佢就唔想 Nice 死喺自己屋企入邊，所以就咁樣棄狗啦。而楊生日前呢，就因為涉嫌殘酷對待動物罪而被警方拘捕嘅，呢啲人罪有應得啦。用4層膠袋包住咁年幼嘅 Nice， 完全係有意圖去焗死佢。但我都希望警方調查下楊生所講嗰2個獸醫，佢哋同樣都有罪。據楊生所講，懷疑 Nice 有腸病毒，嗰2個獸醫話冇得救。但係中心請返嚟個獸醫幫咗 Nice 驗咗2次血，都冇對腸病毒呈現陽性。反而照過超聲波之後，獸醫就懷疑 Nice 出現腸套搭，即係一段腸道套入另一段腸道，食物或者清水通過嗰陣時會造成阻塞，再唔做手術去矯正， Nice 就會有生命危險。但係可惜Nice 送入去嗰陣時候已經極之虛弱噶啦，白血球幾乎冇咁滯，體溫又時高時低，根本就冇辦法為佢做手術。獸醫仲話，如果早啲將 Nice 送過嚟，或者仲有機會做得切手術救返佢噶。換言之，如果楊生口中講嗰2個獸醫當初係仔細咁為 Nice 診症嘅話，話俾楊生知 Nice 係有腸套搭，唔係有腸病毒，要做手術先有機會救得返，而唔係話一句冇得救就敷衍了事嘅話，楊生未必會對 Nice 感到絕望，而起咗棄狗呢一個歪念。就算嗰2個獸醫唔識做嗰啲手術，佢都可以為楊生轉介俾其他更加專業嘅獸醫去跟進 Nice 嘅病情啊！所以我哋係有理由相信楊生口中所講嘅2個獸醫係冇認真咁診斷同埋醫阿 Nice 嘅，而間接害死咗佢。嗰2個同樣都要被定罪。我促請警方都調查一下佢哋。好啊，今集嘅就講到嚟呢度，有咩事想講嘅就留個言俾我啦。最緊要幫手撳讚、訂閱同埋撳鐘仔，隨時我哋都有偈傾㗎嘛。多謝各位收睇，拜拜。